係有人喺度排隊買公仔，應該係嗰隻喇叭罐啩，我諗。頭先條龍好長嘅，跟住唔知發生咩事嚟。我係咪整緊嗰個人嘅衛生，同我講維持20分鐘或者半個鐘。我好玩啊！我出咗門口㗎啦，所以唯有而家周圍行下。星期日嘅銅鑼灣而家幾多點啊？12點。係啊，全街都係星期日喎，大佬。睇下啲鋪頭，記唔記得以前呢間轉角，呢度兩間牌子賣咩㗎？全部吉鋪嘅，你睇下。呢間餐廳咧，我之前都嚟過1次嘅，咁佢呢度嘅環境就好舒服啦。就有呢個假嘅樓梯，咁可以俾啲狗仔喺度影相。佢唔同季節佢會變嘅，之前我記得係櫻花。咁依家咧就真係完全係室內嘅，咁狗仔係可以坐喺出邊啦。貓貓狗狗嘅嘢賣，喺入邊真係好大地方嘅，帶大家入去睇下。都幾忙嘅，依家要 book 位咯。book 可能有時咁而家咧喺 OpenRice 訂位咧係會有8折嘅。